Hello， 大家咧有冇見過一啲巨無霸嘅聯排屋咧？即係 townhouse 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揾到間咧係 Burnaby 嘅。咁呢一間townhouse 咧係有4008尺，分咗3層嘅，而每一層咧都有成1300尺嘅。第一層咧仲有1400尺添。咁呢一間屋咧真係好適合咧一啲比較大嘅 family 啦，咁咧就有可能老人家同埋小朋友啊，爺爺嫲嫲、公公婆婆可以同啲孫一齊住咁樣啦。因為咧第一層咧係客廳啦、飯廳啦，咁兼且咧仲要有一間套房啊，有主人套房喺第一層嘅。主人套房咧就包括咧個洗手間咧係有企浴同埋浴缸，兼且咧就係 double vanity 有2個洗面盤嘅。咁當然啦喺房入邊咧亦都係有一個 walk-in 嘅衣帽間嘅。第一層仲有埋 powder room 啊，咁即係如果有朋友嚟嘅時候咧，咁就唔需要借用你哋嘅洗手間，唔需要落樓下嘅洗手間，就係有一個洗手間喺嗰個第一層嗰度嘅。咁第二層咧，你落去第二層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現有2間房，就有個洗手間同埋有一個好大嘅 family room 啦。咁咧依層咧都係有1300尺嘅，亦都好特別咧，就係可以喺第二層咧係行出嘅後院嗰度嘅。咁所有嘅房咧啲 size 咧都係好大嘅，即係可以擺到好多嘢，好見使嘅。而第3層嘅 basement 咧，亦都有2間房，就加一個 den， 同埋有個洗手間嘅，亦都係有一個咧 recreation room 嘅。咁變咗咧係即係都係每一層咧，其實都係好大、好舒適、好寬敞嘅。咁我呢一間屋咧，我自己最中意嘅地方咧就係佢有一個後院咧，直情係好似係你私人嘅花園咁啊，因為佢係 back to Deer Lake Park 嘅。咁好靜，望出去咧係完全嘅都係你見到嘅，都係一啲樹啦，5顏6色嘅樹啦，係好靚好靚嘅後院。咁變咗咧，你喺第一層可以喺個 balcony 望出去，亦都係可以喺第二層嘅可以行到出去嘅後花園嗰度嘅，係啦。咁而嗰個停車位咧就係有2個嘅。你個私人嘅 garage 係有2個車位嘅，咁我即刻推下鏡俾大家睇睇先。好啦，咁推完鏡翻嚟咧，就睇到啦。其實間屋咧就係全新裝修嘅，咁就係2025年嘅時候咧，就係業主買嚟咧，原本係諗住自住嘅，所以咧全屋咧係完全係裝修好晒，所有嘅 appliances 都係新，furnace 啊，所有嘢都係全新噶啦。咁咧就而家嘅叫價咧，我哋係叫緊188萬8。
咁咧就係一個非常非常合理嘅價錢嚟嘅嚇。如果朋友們你哋都覺得呢間屋咧係好適合你嘅，你可以同我聯絡，咁我可以咧就係make 一個 appointment 同你哋去睇睇間屋嘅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